好，咁今日我哋做呢個粵菜裏邊嘅番茄炒蛋。咁好啦，我哋啲雞蛋咧就俾少少鹽落去，跟住打勻佢。一般我哋俾4隻雞蛋。喂，咁而家我哋咧炒嗰啲雞蛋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要俾多少少油落去，都唔怕，因為雞蛋吸油。咁啲雞蛋咧，你中意炒熟啲又得，中意食滑蛋嘅可以炒生啲都得，都冇乜所謂嘅，因人而異啊。咁我中意炒熟少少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唔使洗鑊噶啦。嗰啲蒜蓉、薑米、跟住擺埋啲番茄落。啲番茄咧，你中意咧可以剝皮，唔中意可以唔剝皮都得嘅。咁我覺得啲營養喺晒啲皮度咧，所以我就冇剝皮嘅。跟住我哋起緊細火炒熟啲番茄先，炒到佢少少溶嘅。炒到少少溶咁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俾啲水落去。咁水咧可以俾多少少，因為番茄炒蛋咧撈汁食飯嘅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落啲味落去啦，俾少少鹽，糖一定要多啲嘅，因為番茄炒蛋咧係有啲甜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番茄醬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埋少少粉，少少得㗎啦，因為落咗雞蛋咧，等陣間咧就會再結啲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俾少少糖醋。喺屋企咧，如果冇糖醋可以唔落都得嘅。好啦，最後俾埋啲雞蛋落去。輕輕收一收佢。好啦，跟住可以落碟。好啦，跟住最尾咧，我哋俾少少葱花落去。好啦，番茄炒蛋就煮好啦。咁咧，炒雞蛋嘅時候咧，就因人而異啦。你中意食滑蛋啦，或者熟啲嘅都可以嘅。咁番茄嗰度咧，又係啦，都係啦。有啲人中意食剝皮，有啲人中意食唔剝皮。咁我覺得唔剝皮嗰啲營養咧就會多啲嘅。咁咧，同埋咧煮嘅時候咧一定要有汁，因為撈飯嘅呢個餸。咁糖醋咧就係喺屋企咧可以唔落都得嘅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。